弟兄姊妹朋友，早晨，主內平安。感謝天父啊，我哋終於可以繼續喺呢度敬拜天父。咁亦都係非常之感謝弟兄姊妹上週作出特別嘅職場安排啦。咁如果大家上個禮拜喺度嘅時候，就會知道究竟我哋發生緊咩事啦。咁如果唔知嘅弟兄姊妹，陣間我哋茶點嘅時候可以慢慢分享下。咁喺分享神話語之先，讓我哋同心禱告。慈愛嘅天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春夏秋冬，有四時之景，有陽光普照嘅日子，亦有落雨嘅天時，好讓我哋喺逆境嘅時候睇到天父你嘅同在，你嘅憐憫，更加睇到順境嘅時候係天父你俾我哋嘅恩典，俾我哋嘅保守。幸福真係唔係必然，教導我哋學會有感恩嘅心，數算天父你嘅恩典，求聖靈同在督責引導，俾我哋能夠專心聆聽從上主而嚟嘅話語。感謝你。以上禱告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嗱，今日咧係第4週嚟嘅，咁就原本咧我哋就係邀請咗阿鐘牧師咧就為我哋證道嘅喺第4週，咁就係方便我哋第4週咧查經團契。咁因為我要帶2堂，咁但係咧就由於鐘牧師嘅日程係有所改動啦嘅關係咧，以至今個月咧，我哋第2週同第4週咧係出現對調，亦都係因為咁樣嘅緣故咧，我哋就得到鐘牧師喺墨爾本傳上嚟嘅講道錄影，剛好喺停電之前，我哋可以預備第2週嘅網上崇拜嘅。當我哋回望過去嘅時候，我哋睇到上帝嘅預備，就算之前我哋唔係咁明白。所以點解今日咧第4週咧？就大家見到我企喺度啦，咁第4週咧，其實咧我就係安排咗講保羅書信。咁1年裏面咧就係得過1-2次咧，就係由我講保羅書信。咁所以咧，我哋重溫少少背景嘅資料。嗱，根據《使徒行傳》裏面嘅記載咧，嗱我哋有係啦，我哋9有5組嘅弟兄姊妹咧就查緊《使徒行傳》啦。咁就有講到使徒保羅咧歸主之後，咁啊喺佢就喺個安提阿教會嗰度咧，就安排之下咧，佢就開始咗佈道嘅旅程嘅。咁嗱，呢一張圖咧就係第一次佈道旅程，就係由安提阿出發，係咪啦？OK。咁咧就係記載喺《使徒行傳》13章1到12節。嗱，呢一幅地圖咧係引用自聖光聖經神學院嘅地圖，跟住《使徒行傳》咧就繼續咧去記載使徒保羅嘅行蹤，就喺《使徒行傳》15章1至5節，即係寫住個6字呢一度咧，咁就係想俾大家睇翻。咁佢就係記載保羅咧就係從安提阿就上到耶路撒冷，經過咧就腓尼基啦，同埋撒瑪利亞沿途一帶咧，就喺嗰度傳講福音嘅。咁第一嗰個安提阿咧個地方咧，就喺個地圖嘅呢一個地方。個圖就好似蒙咗少少，但係就即係大家起碼睇到呢個框框咧，就係呢個就係寫住地中海啦。咁所以呢啲係陸地嚟嘅。咁所以大家睇到呢啲係陸地啦嚇。咁即係起碼大約知道哦，原來安提阿喺呢度。咁咧耶路撒冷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咁想俾大家睇翻個位置先嘅。咁下一張圖咧，就係頭先我哋睇嗰個框框嗰個角落頭嗰個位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嚟嘅，即係呢一框，即係呢一框嘅位置，係啦。咁點解而家要再睇張大啲嘅咧？因為咧，我哋就睇第2次嘅宣教嗰個行程咧，就係由呢個框框一路延展，就行到嚟呢一邊啦。咁我哋而家咧第3張圖咧，就會放大呢一個圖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咧就係睇到咧，使徒保羅咧佢嗰個路程咧係越行越遠嘅喎。咁第3張圖咧就係放大咗個圖嚟嘅，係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咁咧就係講到記載喺使徒行傳17章1至14節嗰度咧，就係講到使徒保羅就到咗帖撒羅尼迦，跟住咧就去到比利亞城，咁呢一啲嘅地方嘅。咁即係途中圈住嗰個位置，就係行到嚟呢一個框框啦。咁咧就係呢點咧就係帖撒羅尼迦呢個城嘅位置。咁腓立比就係呢一度，咁樣過去比利亞就係呢一個位置。
嗱，當時咧，佢去到腓立比咧，就喺嗰度建立咗歐洲第一個教會，跟住咧就沿途經過2個城市之後，就到達咗帖撒羅尼迦城。咁保羅就喺呢個城裏面咧，就傳道咗幾個禮拜，咁就跟住咧就俾當地人咧逼迫之下咧，就匆匆離開。但係佢就好似被逼同仔女分開嘅父母咁樣嘅心，非常之掛念呢一間冇牧者又遭到外來苦害嘅一間新嘅教會。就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呢，保羅就寫咗呢一封信。咁帖撒羅尼迦前書呢，聖經學者相信呢，就係使徒保羅嘅書信系列當中最早嘅信。咁就寫於主後50至到51年之間。咁呢度呢，就睇到剛才讀過嘅一段嘅經文啦，就係帖撒羅尼迦前書2章14至16節。咁我哋今日呢，就選用嘅譯本呢，就係環球聖經譯本，翻譯得比較容易明白使徒保羅嘅書寫行文。嗱，講到當時帖撒羅尼迦呢一間嘅新教會，佢就被佢自己同族嘅人迫害受苦。猶太人唔接納佢哋，因為猶太人唔認同主耶穌就係佢哋要等待嘅彌賽亞，就趕走使徒保羅，亦都阻止佢哋呢一個宣教嘅團隊向外族人去傳講福音。喺冇人傳道嘅情況之下，就冇人能夠聽到福音，跟住就冇人能夠得救。當時呢一間新建立嘅教會面對苦害，同樣地，對於今日嘅我哋，教會亦都面對逼迫，一樣遭受人嘅否定基督信仰，係一啲國家更加限制咗傳福音嘅自由。大家有冇諗下，關我鬼事咩？我而家喺澳洲，會唔會咁諗啊？但係大家亦都知道，其實唔係啊！我哋喺澳洲嘅宣教嘅自由，亦都係一路一路俾人剝奪緊。我哋基督徒就嚟變成少數嘅一群。正正就因為喺呢一啲嘅逼迫嘅催逼之下，我哋更加需要把握時間，唔好拖延，要去努力傳福音。唔單止係為我哋身邊嘅屋企人、朋友或者工作上認識嘅人、鄰居，甚至我哋唔認識嘅喺街上嘅途人，我哋都要努力盡快去將福音廣傳，因為我哋真係唔知道我哋能夠仲有幾多時間係可以擁有呢一個信仰嘅自由。因為教會受到逼迫，就招致神嘅憤怒臨到。上主唔會袖手旁觀，上主唔會丟低佢地上嘅兒女不顧。喺帖撒羅尼迦前書1章10節呢，就講到，等候他兒子從天降臨，這就是神使他從死中復活，救我們脫離將來憤怒的那位耶穌。上主就為我哋，就係為呢一班佢嘅神嘅兒女早有預備，就係預備主耶穌俾我哋。第二段嘅經文就係喺帖撒羅尼迦前書2章17至20節，亦都係剛才 Anna 姊妹幫我哋讀過經文，就係使徒保羅被逼要同呢一間教會分開，佢要離開呢一間教會。如果大家睇翻《使徒行傳》17章呢，就會了解到當時保羅被人誣告，話佢傳講另一個王，就拉佢哋去見官，所以佢漏夜呢就要離開帖撒羅尼迦城，去到比利亞城嗰度，所以係被逼分離。但係保羅心中係好掛念、好記掛住呢間教會嘅弟兄姊妹，因為佢哋係啱啱同佢哋去傳講福音，佢哋係啱啱信主嘅一班初信嘅屬靈嬰孩。使徒保羅好想見翻佢哋，但係受到阻擋，呢一個牧者就被迫離開，心中只能夠藉着禱告去紀念佢哋。
保羅講到主耶穌再來之前有乜嘢係俾到佢有盼望喜樂嘅呢？有乜嘢係可誇嘅冠冕呢？嗱，呢一度要補充一下，究竟冠冕係咩意思呢？嗱，冠冕呢，呢度唔係講緊皇冠，而係希臘人競技場上面優勝者所戴嘅花冠，係講緊呢一樣嘢，係講緊主耶穌翻嚟嘅時候將會帶嚟末日嘅審判、信徒嘅盼望、喜樂同埋獎賞，就係主耶穌翻嚟嘅時候喺主面前能夠站立得住。嗱，如果大家可以睇翻英文嘅翻譯版本咧 ，NLT 嗰度咧，就譯得更加傳神。佢就譯到 It is you， 跟住咧係 exclamation mark， 即係一個感嘆號，係一個好重嘅一個語氣，就係你哋，唔係一個問題嚟㗎。其實一個好重嘅就係話，就係你哋啊！你唔好問，呢個係一個肯定嘅句語嚟嘅。跟住就係 Yes，you are our pride and joy。就係你哋啊！你哋呢一班信徒就係我嘅榮耀，就係我嘅喜樂。呢個就係講到信徒就係使徒保羅嘅榮耀，信徒就係使徒保羅佢嘅喜樂。使徒保羅就係對呢班教會嘅弟兄姊妹，就好似父母對仔女嗰種感情啊！大家諗下，你哋在座好多都係父母啦，係咪？在座好多父母嘅時候，咁大家有冇諗下啊？即係有時阿仔喺學校得到好好成績，或者老師見家長嘅時候，喺度讚緊你嘅時，讚緊你個仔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啊？我以咩啊？我以我個仔為榮係嘛？我哋都係咁樣有咁嘅諗法，就係咁樣啊！就好似爸爸媽媽對人講我以我仔女為榮，我以我仔女為喜樂。當弟兄姊妹真係行出聖經嘅教導，明白主耶穌嘅真理，喺日常生活當中展現出嚟，願意與人分享基督嘅愛，就成為牧者嘅榮耀，成為牧者嘅喜樂。嗱，喺呢一度咧，想補充翻少少嘅，就係當我哋接受主耶穌基督成為我哋人生救主咧，就喺嗰一刻，聖靈係會入住我哋心裏面。但萬一有啲乜嘢意外，我哋離開咗世界，我哋都會翻到去天上面嘅天家，因為我哋已經信咗主耶穌基督。若果我哋喺信主之後安排到洗禮，洗禮係一個見證嘅時刻，就好似我哋擺滿月酒咁嘅意思，公告天下。我哋基督徒所講嘅因信稱義呢，就係因為信靠主耶穌基督，藉住主耶穌基督而賦予俾我哋嘅義。我哋真心相信主耶穌，願意悔改歸正，有聖靈內住。聖靈內住我哋心裏面係做咩呢？大家有冇諗到聖靈內住喺我哋心裏面做咩？係答得非常之好，就係時刻要提醒我哋點樣行事為人。我哋要順應聖靈嘅督責，而唔好偏行己路。靠住聖靈嘅引導，我哋會自發性去服侍上主，願意擺上我哋嘅時間去為主做見證。我哋千祈唔好搞錯呢一啲順應聖靈引導而有行出嚟嘅好行為，並唔係靠行為得救。我哋千祈唔好搞亂個次序，本末倒置。而且喺雅各書常常都提醒我哋，信心冇行為係死嘅。好啦，跟住我哋翻嚟呢度嘅經文，就係講到盼望，講到喜樂。咁盼望究竟係乜嘢嚟呢？咁我哋喺21世紀保羅書信詞典呢一本書嗰度呢，就睇到有一段咁樣嘅講解啦。就係講到盼望，盼望係咩呢？盼望就係基督徒生活中嘅本質特色啊！佢係我哋嘅本質嚟嘅。我哋好明白呢一樣嘢，已經係 incorporate 咗喺我哋裏面嚇，亦都係保羅神學裏面一個好重要嘅特徵。保羅每次提及基督徒嘅盼望嘅時候呢，都係指向神，係喺基督裏面所賜俾信徒嘅應許。保羅喺佢所寫嘅書信當中呢，係特別喺羅馬書嗰度呢，就係探討基督徒盼望嘅根基，活喺盼望當中嘅意義，同埋基督徒對未來嘅盼望。
咁呢個係盼望嘅一個定義啦，咁樣。咁究竟喺舊約裏面嘅盼望又係點呢？咁呢度都有講到嘅，嗰本書亦都有講到舊約中嘅盼望係點，就係同神嘅特性好有密切嘅關係。喺神裏面有盼望嘅人呢，就係信靠神同埋佢同埋神嘅應許嘅。義人嘅盼望就係在於神，佢哋內心等候神嘅幫助、神嘅拯救。正如頭先我哋翻到嚟個電腦出事嘅時候，我哋都盼望神嘅幫助我哋，俾我哋有智慧去處理呢一種內心嘅盼望，深深植根喺聖經歷史故事當中。喺聖經裏面記載唔同嘅偉人事蹟，唔同嘅聖經人物嘅歷史，俾我哋睇到神係點樣喺人嘅歷史當中出現，點樣喺歷史當中去幫助我哋。神喺過去曾經實現佢俾以色列人嘅應許，上主而家同埋將來都會繼續呢一個信實盼望。如果唔係以信靠神為基礎，就係一個虛假嘅盼望，最終係會幻滅咗。咁佢新約係點呢？新約有關盼望嘅概念呢，就係植根於舊約，要睇翻舊約。所以我哋整本聖經呢，舊約同新約呢，都一樣要睇，同樣嘅重要。唔好諗住我哋而家新約時代，舊約唔使睇唔使學，唔係。我哋舊約同新約係同時一樣咁重要，係整個圖畫嘅。呢度就講到基督徒嘅盼望，包括信靠神、耐心等待、相信神掌管未來。但基督徒嘅處境呢，就同舊約時代嘅信徒呢係唔同嘅。基督徒嘅盼望係植根於喺神喺基督裏面所行嘅末世性嘅救恩。係講到乜嘢呢？就係講到主耶穌，就係講到基督嘅復活，就標誌住彌賽亞時代嘅開始。聖靈降臨就證明咗末世已經開始咗。基督徒嘅盼望就係等候主再來嘅時候，神國度嘅完全顯現，係神嘅國度完全顯現。保羅嘅書信呢，就講到信徒喺就係為咗末世有盼望嘅群體嘅。咁而呢一個盼望就係植根於喺神喺基督裏面嘅救贖行為嘅作為，就係藉住聖靈嘅大能，亦都係過有盼望嘅生活，相信神嘅旨意最終將會完全實現。咁啊講咗一大扎好定義、好理論性嘅嘢，咁即係想講咩呢？仲要3版咁多，仲要咁多字。咁啊，同大家分享一個真人真事，究竟呢個俾呢個圖大家睇，大家有冇印象？係啦，最近有新聞嘅，都好近噶啦。個新聞呢，就係應該係3月20號見報嘅。咁呢，就係佢哋3月19號呢就翻嚟地球。咁呢，呢兩位呢，即係你大概望下啦，大概望下。如果唔識呢兩位嘅時候，係正常嘅。咁但係睇呢嚿嘢啦，呢一嚿嘢呢，就講緊呢個太空人。咁呢，係究竟發生係咩事呢？咁大家可能有留意新聞㗎啦。咁但係如果有啲弟兄姊妹冇留意新聞，我就輕輕講少少啦。咁呢，其實呢，就係波音公司呢，就係其實佢哋接咗一個太空任務，咁就係首次載人上去太空。咁但係呢，其實係有啲嘢嘅。咁呢，就係喺2024年嘅6月5號，大家諗一諗，撈翻幾耐之前嘅事，9個月之前嘅事。咁呢就成功發射，就將佢哋呢就載咗上去太空噶啦。咁呢就係呢兩位，咁男嘅呢就係叫做Barry Whitmore， 就係中文譯做威爾摩。咁女嘅呢就係 Suni Williams， 就係威廉斯。咁呢但係呢，原來呢佢哋嘅任務呢就係載咗佢哋上去呢，其實就係原定計劃呢就係留喺太空站8日，做完佢哋要做嘅實驗之後呢，就要翻落嚟地球嘅。即係好似我哋而家搭飛機去完邊度，咁啊要搭翻回程機翻嚟噶嘛。咁呢，佢哋都係咁樣安排喎，係有回程機嘅喎。咁但係呢，就正如意外就幾時都會出現嘅。咁結果呢，就係波音公司呢後尾呢，就係話
回程嘅時候咧係出現有咗一啲問題啦，咁就結果咧係安排唔到啦。結果咧就係由 SpaceX 另外一間公司咧去承接，去幫助佢哋去搞咗好耐啦。安排完之後咧，當時係九月份傾呢一樣嘢嘅，就係安排佢哋2月，希望佢哋喺2025年嘅2月咧可以翻嚟地球。咁但係點解要搞咁耐咧？咁中途係你有好多嘢要試射啊，要唔知點樣準備啊，各樣嘢好多嘢係要處理嘅。咁嗱，我哋就撇開呢扎嘢，我哋唔知嘅就唔好講嗰橛字。結果咧，終於咧就係喺3月19號咧，佢哋可以翻落嚟。咁呢兩個太空人咧，就主要我今日想講咧，就係威爾摩，即係呢個男嘅。咁咧，佢喺個太空站嗰度做咩咧？咁大家可以諗翻啦。原先8日嘅旅程，而家變咗270幾日。即係9個月啦，簡單講9個月啦。即係由8日，你諗住個零禮拜啫。你諗下，你 pack 嘢嗰個可能係 hand carry 嚟嘅啫喎，8日。咁點知咧變咗9個月，你可能要 pack 成間屋上去嘅嘢喎。咁你都可以諗到嗰個分別係幾大嘅。咁結果大家在座諗下，由8日嘅旅程變咗9個月嘅旅程嘅時候，大家你諗下，就算俾你擺咗你去。你喺澳洲，咁你可以點呢？你唔好講話佢喺呢個太空乜都冇嘅時候，咁你可以點呢？咁你都要重新適應啦。你可能有啲生活嘅節奏要改過啦。你首先你可能要喺澳洲，你可能要揾一間教會翻下啦，係嘛？咁你都要有你嘅正常生活噶嘛。即係你唔知你等幾耐嘅，因為當時係冇一個 promise 話俾你聽，你一定喺幾多年、幾多月、幾多日，你一定會翻到嚟。冇呢一個嘅肯定，咁點算呢？咁威爾摩呢，原來佢呢就係一間浸信會嘅會友同埋長老，佢係間教會嘅長老嚟嘅。咁佢呢就透過地上嘅教會呢，就獲得好多嘅精神支持啦。咁大家睇個題目都知啦，係咪？大家睇個題目知啦，個題目呢度就係基督徒太空人被逼滯留太空，太空站合唱奇異恩典，視訊服侍會眾，地上教會祈禱守望。咁呢，佢就係透過即係視像呢，就係參與翻佢哋地上嘅教會，即係我哋嘅網上崇拜啦。即係網上崇拜原來真係好需要、好有用嘅。咁咧，佢就喺太空裏面咧，就參與翻教會嘅線上崇拜同埋祈禱會嘅。佢一樣有參加祈禱會嘅。咁根據咧Church Times 嘅報導咧，咁佢哋嘅牧師咧就即係有一啲嘅訪問啦，講翻佢喺教會嘅服侍啦。咁跟住咧就係原來佢過8日之後咧，佢就一直都係同即係可以連接到線嘅時候咧，就一直都係同教會地上嘅教會咧係有呢一個嘅聯繫，繼續去翻地上嘅教會，同埋一齊繼續，佢仲要一齊繼續去帶查經。佢係帶查經同埋繼續參加祈禱會嘅，即係等於我哋嘅組長一樣做嘅嘢一樣嘅。即係大家會諗下啦，嗱，而家我哋即係呢個科技進步得咁緊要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嘅祈禱會啦、查經啦、大組啦，你都可以視像 Zoom。無論你喺澳洲、你喺 Brisbane、你喺其他嘅州份，甚至你喺香港，我哋都知道我哋有組長喺香港都繼續參加我哋嘅會議。亦都而家呢一個太空人呢，就示範埋啦，就算我哋喺太空，原來都係可以嘅。咁所以其實大家諗下。有時有啲嘢唔係我哋唔得，係我哋唔想做啫。咁所以咧，亦都係俾我哋有一個正面嘅鼓勵啦。咁我哋就珍惜同上主嘅關係，珍惜同我哋弟兄姊妹嘅建立關係嘅時候啊。咁咧嗱，咁繼續講咧就係呢一個太空人咧，佢哋其實咧喺出發之前咧，就同佢哋嘅牧會，即係佢牧者咧，就一齊有傾過啦。咁亦都係有好耐嘅祈禱啊。佢哋有祈禱過咧，就係一路傾，就係話佢哋嘅家人從一開始參與其中咧，亦都係信靠
統管萬有嘅上帝。無論呢個計劃會發生乜嘢變化，其實佢哋亦都係有呢個心理準備。咁佢太太呢，亦都係向媒體表示啦，就係佢哋兩夫婦呢係對上帝係有信心，俾佢哋個家庭唔係話一定會完全冇事翻落嚟，而係最重要係俾佢整個家庭有一個極大嘅平安。呢一個先係最重要。無論發生乜嘢事，佢哋都會有一個平靜安穩嘅心。佢哋知道上主係喺掌權之中。佢有講過呢，就係話我哋並唔係講意味住咩壞事都唔會發生，即係佢哋都知道作為基督徒唔係咁樣樣，或者星際飛機一定會安全將佢哋帶翻嚟。但無論上主如何安排，都會對我們有益，並榮耀上主的名，即使我們不完全理解。呢個就係佢太太所講嘅說話。咁跟住呢，呢個結果就係呢位威爾摩呢，其實佢已經62歲，佢唔係一個年青人嚟嘅。但係結果呢，就喺呢個太空嗰度呢，度過咗286日啊，唔係278日，係 extra 多咗278日，總共係286日嘅日子，係一個相當漫長嘅日子，亦都係唔知道喺上面可以點算嘅日子。大家有冇諗下，究竟佢哋喺上面係可以即係點樣去度過日子呢？原先係8日，可能佢哋嘅食物都未必係咁足夠，但係佢哋都已經係習慣咗。佢哋話佢哋已經好耐冇食真正嘅食物，亦都唔識得行。佢哋翻嚟嘅時候已經唔識得行，所以起碼需要6個禮拜嘅康復，係教翻佢哋點樣去行路，點樣去開始食真正嘅食物，去要做翻晒呢一啲嘢。咁呢一個太空人呢，佢就自己相信，即使佢真係被困太空呢個咁非比尋常嘅經歷，因為後尾佢3月19號翻到嚟，20號到啦，19號到20號有一啲嘅訪問呢，佢就講咗，佢話呢一啲都係上帝計劃同埋佢嘅旨意一部分。佢就提到上帝就係正正為佢嘅榮耀實踐佢嘅計劃同埋旨意。佢認為上帝嘅作為係貫穿整個人類歷史，並喺每個人嘅生命當中呢扮演住重要嘅角色。佢就講到有一啲事情係為咗我哋嘅益處，可以參考即係佢講翻話可以參考希伯來書第11章。即係當時人哋訪問佢嘅時候，佢就係叫人睇，你睇翻 Book of Hebrew， 即係嗰卷書第11章就係講信心。咁佢就話有一啲事情對我哋嚟講好似唔係咁好，但係一切都係為咗上帝嘅益處，為咗嗰啲願意相信嘅人而成就。無論事情發展如何，我都感到滿足，因為我明白他，即係呢個上帝呢個他呢，在一切中都仍然工作掌管中，係一個好有信心、好有盼望嘅一個基督徒。即係大家可以諗下，你真係好似我哋喺地上叫漂流荒島，你唔知人哋幾時嚟救你嗰種感覺。佢仲要漂流咗喺太空，即係嗰種。你喺個荒島度，你起碼見到水啊，見到天啊，你會見到好多嘢。但喺個太空嗰度嘅時候，你點樣去堅持你個信仰呢？咁啊，第二張投射片呢，就係講到滯留9個月，太空人終於返地球，見證基督信仰，一切有神的計劃和旨意。我哋如果代入呢一位太空人嘅心態，我哋盼望都能夠俾我哋有一啲對盼望嘅一個堅定嘅信心嘅理解。嗱，咁喺加拉太書5章22至23節嗰度呢，就係大家醒起呢一段呢，就係冇打喺度嘅，但係因為大家可能都會好熟啦。聖靈嘅果子啊，咁啊聖靈果子有9個啦，咁就係邊9個呢？咁我讀一次出嚟先啦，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嘅。咁啊，淨係讀頭嗰3個先啦。仁愛、喜樂、和平，咁呢就係我哋想講喜樂啦。咁喜樂呢就係聖靈果子第2種嘅質素，就係喜樂。我哋
教會曾經我哋4個小組裏面花咗4年幾去讀呢個聖靈果子啦。咁盼望我哋都記得喜樂。喜樂係咩呢？喜樂呢就係愛所彰顯嘅能力啊！咁呢度咧就係講到世人追求嘅快樂咧，其實就係喺外在環境所引起嘅喜悅感。但係咧，聖靈果子嘅喜樂咧，就同世人所追求嘅快樂係唔同嘅。喜樂咧唔係由外在環境所產生嘅愉悅，而係由上帝所賜俾我哋嘅心靈嘅歡欣。喜樂係拒絕讓不稱心嘅事控制我哋自己嘅一種態度啊！嗱，呢個係要記得啊！喜樂就係拒絕讓不稱心嘅事控制自己嘅一種態度。喜樂係超越順境逆境，即使我哋喺逆境當中心裏憂傷，但係仍然因為信心而得着上帝而嚟嘅喜樂。咁喺網上面咧，我就見到呢一張圖畫嘅。咁咧題目咧佢就寫住真正嘅奢侈品，即係英文字係咁樣譯法啦。Luxuries 係啦，luxuries 即係奢侈品啦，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對於我自己理解咧，睇完下面嗰12個圖咧，我就即係覺得呢個係真正能夠令到我哋喜樂愉悅嘅一啲嘢。咁咧，你哋喺呢個位置咧，可能睇得比較朦少少啊。今日咁咧，咁我就噏俾大家聽啦。咁咧，佢上面咧就有一個枕頭，咁即係大家睇知啦，一夜好眠啦，係咪？咁跟住咧，隔離嗰個咧就係一個慢下來嘅早上，即係一個 slow mornings 啊。即係大家好多時咧都好多時都匆匆忙忙好多嘢做噶嘛，跟住一開波就一起身就又要整早餐俾個仔啊，個女又唔知乜嘢啦，跟住自己嗰份都未搞掂啦，跟住匆匆忙忙撲出門口啦，即係裙拉褲甩嘅時候，咁衝上架車度啦，跟住最重要就係記得拎車匙先好衝出嚟啦，係咪？如果唔係要翻轉頭。咁呢啲咁嘅早上，大家係咪都有啲即係熟悉嘅狀態咧？咁當你有一個可以慢落嚟嘅早上，即係譬如嗰日唔使湊仔喎，又或者嗰日阿仔原來放咗假，仲喺張床瞓緊喎，咁大家係咪覺得平靜下先，一個 slow morning 啊？跟住第三樣咧就係打橫掃過去咧，就係一個自由去選擇，跟住咧就係有時間去玩下。咁下面中間嗰行咧就係聽緊雀仔去唱歌，又或者去郊外行下，甚或如果你有呢個時間咧，可以攞本好書出嚟睇下。呢個係咪都係我哋好想望嘅咧？係咪？我哋都好想望有啲咁嘅日子。或者喺屋企煮一啲你想食嘅嘢，見到一個到第三行嗰度咧，嗰個咧其實呢度咧就有個太陽喺度嘅。呢度咧就有個 colourful sunset。譬如我哋可以兩公婆放低晒啲嘢，一齊去睇一睇日落啦，唔使搞咁多嘢啦，行出去後花園都睇到。你行得遠啲，一係行去湖邊都可能見到嘅。行到湖邊你都見到。又或者我哋可以有能力去表達自己啦，又或者係瞓翻個午覺啦，即係瞓下晏覺啦，係咪？或者同朋友好好去傾談。睇翻呢一堆活動，請問大家有幾多個？即係裏面有冇邊啲係大家係渴望想做下嘅呢？做下民意調查，舉舉手。如果有多過2個以上嘅，請舉手。都有想做係嘛？係都有想做下。10幾個都想做係嘛？係10幾個都想做係咯，係咯。睇翻呢一啲活動咧，其實都唔使要用幾多錢嘅喎，係咪啊？但係我哋咧係需要花時間同埋願意放低自己嘅。做人唔使下下都咁高姿態，我哋真係要釋放自己，尋回自己。喺當中你睇到上主創造我哋嘅目的同埋意義之後，你就會揾到你嘅喜樂。另一張圖咧就同喜樂唔係完全有關，但係我都覺得係同我哋嘅態度有關，都幾有意思嘅，想同大家分享下。咁佢啲字好淺白啦，咁就係講到一個人捧住一格嘅蛋糕。
呢度咧就捧住一格嘅蛋糕啫，呢度咧就捧住一個蛋糕，但冇咗一格咁樣喎。咁上面嗰個捧住一格蛋糕個咧好見到佢樣係嘛？好開心係嘛？好開心。佢就係睇到咩咧？係啊，仲有士多啤梨係啦。咁咧就係睇到佢擁有啲乜嘢，佢擁有嗰一格嘅蛋糕嘅啫。咁雖然多咗一粒士多啤梨係，咁但係你睇翻下面嗰個捧住成個蛋糕，只不過係冇咗一格，同埋冇咗粒士多啤梨啦，係咪？咁但係佢咧就已經好唔開心，佢就係睇到佢失去咗啲乜嘢嘢。我哋好多時咧真係需要調教我哋嘅態度，我哋見到啲事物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反應？我哋留心下自己。當我哋有出現咁嘅情況嘅時候呢，我哋真係翻到去上帝嘅身邊，翻到主耶穌，求聖靈幫助我哋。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有呢啲嘅情況出現，即係唔係一定捧住個蛋糕啦，但係我哋其實有好多呢啲情況出現。我哋係唔滿足於現狀嘅時候，我哋點算呢？求聖靈去幫助我哋。好啦，最後嗰3節經文呢，就係講到使徒保羅就係咁掛住帖撒羅尼迦教會嘅弟兄姊妹，於是喺佢自己唔去得嘅時候呢，佢就派咗提摩太佢嘅屬靈兒子前去探望，目的就係要喺信仰上堅定佢哋，鼓勵佢哋。就係我哋頭先讀過最後嗰3節嘅經文，就係帖撒羅尼迦前書就係3章1至3節嘅地方。就係要鼓勵佢哋，免得有人因為患難被搖動，亦都正係要回應翻前面所一開始講嘅喺14節至16節嘅經文，講到佢哋面對當時面對逼迫嘅患難。保羅同提摩太喺呢一度嘅做法，亦都係俾我哋有提醒。就係我哋對其他會堂嘅幫助，都係我最近係領受到呢一樣嘅教導。我哋都係同屬基督嘅身體，都係福音嘅教會，亦都秉承師長嘅教誨。我哋需要去為其他嘅堂會施予援手，提供幫助。所以我哋點解要有聯會嘅產生？我哋要藉住同工弟兄姊妹嘅鼓勵去堅定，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嘅信心要點樣喺邊度去堅定翻落嚟呢？我哋引用呢一位基督教神學家巴克，佢最著名嘅書籍就係認識神。佢喺大約90歲嘅時候咧，接受咗一個訪問，咁就問到世界嘅盼望係乜嘢？咁呢度就俾咗個答案啦。個世界嘅唯一嘅盼望就係主耶穌嘅再翻嚟。咁亦都問到佢神學研究嘅事。咁訪問完之後咧，咁佢就離開佢嘅辦公室啦，跟住咧就行緊翻屋企。咁擰轉頭揮揮手，咁就結束咗佢呢一個嘅訪問嘅片段。咁佢當中咧就有唔係好長嘅，就係佢呢一個 video 係大概3分鐘到嘅啫。咁當中咧佢就有一啲嘅幾重要嘅信息，我就節錄咗落嚟嘅。咁就將佢翻譯咗做中文啦。咁因為我節錄嘅時候係英文啦，翻譯咗做中文就係講咩咧？佢就係講到神學研究真正嘅議程咧，就係我哋上帝嘅旨意、佢嘅道路同埋佢嘅工作，就係上帝嘅 will、上帝嘅 way 同埋上帝嘅 work， 就係3個 W。如果大家睇下最近，如果喺即係我哋咪成日講咧 WWW 係咩啊？即係 worldwide 嘅網絡嗰個 web 啊嘛。但係如果喺我哋基督教 Christian 嘅角度嚟睇，3個 W 係咩啊？就係 the way、the will、the way and the work of the God。所以呢個係俾我哋好好嘅記得啊，3個 W。講到神學研究嘅原始材料呢，其實都喺聖經裏面，全部都喺晒嗰度啊！世界唯一嘅希望就係主再來接受審判。佢話係就係為咗一切嘅更新。佢話坦白講，佢嘅生命嘅基本嘅喜樂就係認識主。認識主
耶穌基督就係作為佢嘅朋友，認識主耶穌嘅父親，即係天父啦，就係成為我哋嘅天嘅父親。亦都知道我哋係上帝嘅孩子，有榮耀嘅產業啊喺度等緊我。就係呢位神學家佢所講嘅，佢講到我可以滿懷喜樂咁樣去期待每一天，因為每一日其實就係從呢個世界到榮耀嘅過渡日。而家可能唔係咁遠啦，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已經快80歲。當訪問佢嘅時候呢，佢係大概80歲，咁佢仲係健步如飛咁揦住個公事包就行咗出去。咁睇到佢呢一段嘅訪問，有啲乜嘢嘅提醒呢？當我哋能夠將盼望同埋喜樂聚焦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我哋嘅生命就會變得更加專注。嗱，大家要留意，我哋唔係講緊我哋嘅生活比較容易，生活係一啲都唔容易，仍然係會有困難係需要解決。呢一位神學家，佢接近80歲嘅高齡，喺佢嘅訪問當中，佢仍然係講緊，佢仲有好多個 project 未做得完，仲有好幾本書仲要寫得完佢。佢係想為上主而寫，要釐清一啲聖經上嘅難題，要鼓勵弟兄姊妹繼續喺努力當中去生活。佢講到，若果主願意，佢好想完成。最後呢一位神學家係點呢？最後天父係俾佢喺地上嘅服侍係俾多咗10幾年俾佢。直到佢93歲先至接咗佢返天家，完成佢嘅使命。咁我哋睇返呢一個基督徒啦，呢個弟兄啦，呢一個神學家啦，呢一位長者啦，佢真係喺當中呢係好有活力，好有一個喜樂嘅心去繼續去服侍主。咁跟住我就睇到一本書呢，就講到喜樂嘅秘訣啊。點解一個80即係去到90歲、90幾歲嘅，仲有咁好喜樂嘅人生呢？咁一陣間呢，我哋都可以訪問下阿可伯啦。一陣間喺茶點嘅時候嚇，去到90幾歲有一個喜樂嘅人生，去到90幾歲。咁嗱，有一本書度呢，就係講到呢喜樂嘅秘訣係乜嘢呢？喜樂嘅秘訣呢，就有4方面嘅。佢就呢本書就講到，呢本書就係成長人生，我活着是為成長啊！咁佢就講到成長咧係有喜樂嘅，咁佢咧就係引用翻腓立比書1章25節嘅經文，使徒保羅就係講到，使你們在所信的道上又長進又喜樂。作者就係講到我哋可以喺信仰中係有喜樂，因為我哋可以喺成長中有喜樂。當我哋每一日都係有進步，我哋每一日都更加明白上主嘅說話多一啲嘅時候，我哋喺當中係有一個喜樂嘅人生喺度。跟住佢就講到有團契啦，團契就有喜樂。我哋可以喺基督徒嘅團契裏面有喜樂，因為我哋有弟兄姊妹嘅支持，有弟兄姊妹嘅關心同幫助。第三就係講到侍奉就有喜樂。嗱，使徒保羅咧就喺佢嘅教會中嘅侍奉咧，就以佢教會嘅侍奉為喜樂。佢都邀請其他嘅信徒咧同佢一齊喜樂。咁佢就引用翻腓立比書2章17至18節咧，就講到：我以你們的信心為貢獻嘅祭物，我若被澆奠在其上，也是喜樂。並且你們眾人一同喜樂。佢邀請眾人一齊嚟到奉獻我哋嘅生命，你們也要照樣喜樂，並且與我一同喜樂。喺服侍當中，我哋尋找到上主同我哋一齊嘅喜樂。特別係當我哋真係有困難嘅時候呢，正如我哋頭先都面對困難嘅時候，咁點算呢？真係一齊祈禱、一齊服侍嘅時候，我哋睇到上主嘅同在同埋上主嘅大能，而俾我哋嘅喜樂。第四呢，就係靠主有喜樂。使徒保羅咧喺腓立比書4章10節咧就講到一句好大家都好記得嘅說話，就係我靠主大大喜樂啊。跟住佢之後再講多一次，就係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J.I. Packer 巴克，即係頭先嗰位90幾歲返咗天家嘅弟兄嘅神學家咧，都係同我哋講咗呢句說話。
佢就係講到基督徒團契本身唔係一個目的，我哋要留意翻啊！我哋嘅團契係乜嘢？我哋嘅團契唔單止係我哋分享我哋唔開心啦，我哋有啲咩需要祈禱啦，我哋喺當中嘅查經去學習。我哋最重要記得嘅就係基督徒之間嘅相交係為咗與神相交。當我哋所分享嘅經歷唔係我哋日常生活中你睇咗邊套又睇咗邊套韓劇啊，又睇咗邊套戲，又去咗邊度買餸，唔係淨係呢一啲嘢，而係我哋真係喺分享乜嘢呢？分享主耶穌喺我哋人生有啲乜嘢嘅奇妙作為，透過呢啲奇妙作為，我哋點樣去認識神，點去同神去相交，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地方。最後一張 slide 就係以羅馬書12章9至16節嘅呢幾節嘅經文去勉勵大家。除咗講盼望同埋喜樂之外呢，佢第一句就講愛必須真誠，要痛恨邪惡，一心向善，要彼此相愛如同手足，互相尊重，彼此謙讓，要殷勤不可懶惰，要常常火熱地侍奉主，盼望中要有喜樂，患難中要有堅忍，禱告要恆切。嗱，我哋好記得盼望中要有喜樂，盼望同喜樂係常常一齊出現。患難中我哋要有堅忍，靠住禱告嚟到幫助我哋。跟住就繼續講落去，就係聖徒有缺乏就要慷慨幫助，客人來訪要熱誠款待，迫害你們的要為他們祝福，要祝福不可咒詛。我哋要記得，當有人逼迫我哋嘅時候，我哋為佢祝福，為佢禱告，呢一個先係最好嘅解決方法。好多人要拗一餐，即係意見不合嘅時候就拗一大輪。有弟兄姊妹都問我喺食飯嘅時候，成圍台，我哋好多時出去有唔同嘅活動嘅時候，咁成圍台其他老人家坐喺度，咁點呢？大家原就唔同信仰，咁有人去即係逼你信啲，即係講啲拜偶像嘅嘢，咁點算呢？即係大家都係講緊呢樣嘢，就係唔好喺啲咁嘅情況之下喺度咁樣拗。真係如果同佢熟嘅，就之後再私底下再慢慢傾。最重要嘅真係為佢禱告。當佢唔明白嘅時候，我哋為佢禱告，求聖靈去幫助佢。跟住經文就係講到，要與喜樂嘅人同樂，要哀哭嘅人同哭，要彼此和睦，不可心高氣傲，反要俯就卑微的人，不可自以為聰明。大家睇到呢三行係咪？請大家跟住再讀一次呢三行啫。1、2、3，要與喜樂的人同樂，與哀哭的人同哭，要彼此和睦，不可心高氣傲，反要俯就卑微的人，不可自以為聰明。成段太長啦，咁所以就盼望大家起碼都記得後面呢幾句。我哋要同喜樂嘅人同樂，與哀哭嘅人同哭。我哋要彼此和睦，唔好心高氣傲，要俯就卑微嘅人，不可自以為聰明。不可自以為聰明，我係用紅色字再用黃色 highlight 嘅。我哋真係唔好以為自己有幾聰明，唔好以為自己有幾叻，唔好以為自己有幾叻係走去同人拗，唔好做啲咁嘅嘢。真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做法。我哋面對患難係時常都有，正如剛才Annie 姊妹主席幫我哋提到嘅，2個星期之前我哋面對颱風，我哋上個禮拜面對冇門口入，冇呢個場地去使用，我哋點算呢？雖然我哋都有一啲困難係經歷過嘅，但係我哋喺當中仍然係求天父俾我哋有智慧去處理，讓到我哋仍然喺患難當中去堅忍啊！我哋恆切禱告，都為我哋整個神家去繼續禱告。我哋同心禱告。慈愛嘅天父，感謝你俾我哋有呢一段經文去學習，提醒我哋嘅盼望要調校準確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以致我哋因着
認識主耶穌基督而得到喜樂嘅人生。求聖靈憐憫，讓未認識你嘅人能夠去認識你，好叫我哋都可以同得呢一份嘅福氣，有盼望喜樂嘅人生。求主使用我哋去將呢一份珍貴永恆嘅福氣與人分享。求主去使用我哋每一個。以上禱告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